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萬有引力，我係阿 Ben。情人節仲有幾日就到啦，仲未諗到送咩錶俾女神？今日咧，我哋 Winaway Watch 咧幫大家精選咗兩款 Omega 星座系列。呢個系列嘅標誌性托爪同埋一體式嘅鏈帶設計，戴喺女士手腕上面真係優雅得嚟，又極具辨識度啊！首先咧，我同大家睇下呢隻131102860560001。嗱，好多人咧揀錶咧會追求鮮豔啦，但呢款太陽線紋灰色咧，錶盤咧係真正體現到低調奢華嘅神韻啊！佢嘅灰色咧唔係一種好死板嘅灰色，係帶做一種咧亮麗嘅金屬感啊！配埋太陽線紋嘅打磨，隨住你嘅手腕擺動，光影咧會由中心咧向外散射啊，好似月光咁溫柔啊！12火鑽石時錶喺灰色嘅背景下顯得特別璀璨，搭配 18K 白金打造嘅指針同埋標誌，成隻呈現咗一種知性洗練嘅高冷美啊！呢隻錶嘅定價咧就30600，阿 Ben 覺得咧呢款咧就最襟睇嘅，無論另一半咧係中意呢個斯文 look 啦，定係隨性嘅 casual wear，呢款灰面嘅星座錶咧都可以完美駕馭啊！係一份咧充滿氣質嘅禮物啊！如果你嘅另一半咧係充滿個性啦，中意浪漫氣息，呢隻131102860600002紫色嘅錶面就一定可以俘虜佢嘅心啊！呢隻紫色咧就非常之迷人啊！最驚喜嘅係 Omega 咧，連錶圈上面嘅羅馬數目字咧都用咗紫色去填色，令到成隻錶咧由內到外都散發出嗰種浪漫嘅色彩。同樣具備閃耀嘅鑽石時錶同耐用嘅不鏽鋼鏈帶，28mm 呢個 size， 對於亞洲女士嚟講咧就係啱啱好啊！呢隻錶嘅公價咧就31500啊！嗱，紫色咧就代表獨一無二嘅愛，喺情人節送呢份驚喜咧，絕對可以令佢感受到你嘅用心。兩款錶咧都搭載 Omega 4061石英機芯，走時精準之餘，仲唔使擔心佢上鏈嘅問題。對女仔嚟講咧，真係非常方便啊！無論咧你係揀呢個洗練嘅灰色，定係浪漫嘅紫色，都展現緊星座系列嘅經典魅力啊！呢兩款 Omega 貨咧已經喺 Winaway Watch 度等緊大家。快啲過嚟門市揾阿 Ben 睇下實物啦！中意我哋介紹咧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我哋萬有引力頻道。預祝大家情人節快樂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